開始。好，而家我哋就種呢個藍絲柏樹啦。首先攞呢個殼啦，跟住就攞啲泥，應該係大概擺到一半咁啦。然後就種子呢度，係種子係呢啲，咁擺就 show 出嚟啦，show 俾我睇下你嘅種子係啦，yeah，擺落去，種子。只可以攞啲白料，跟住咧就我哋咪入去，請你踩一下。我哋要貼貼紙喎，睇下點樣先。OK，即係你而家嚟咗呢個，我哋係用呢個以文嘅藍絲柏 Blue Cypress 嘅木材，呢個就係嗰啲 chips。